我係喺朋友介紹之下咧識 Miss Kiki 嘅，咁我個女 Jovia 咧自從 K2 開始咧，咁就喺 Miss Kiki 度咧就上口才班啦，亦都有上德望同埋 DGS 嘅專班。咁喺口才班上堂之前咧，其實我個女係一個好怕醜嘅小朋友，咁佢用字亦都係比較簡單啦，亦都唔係好識啲連接詞。咁但係喺 Miss Kiki 教導之下咧，我個女咧喺對無論講故事啊或者圖片描述方面咧，佢識用好多轉接詞啦，亦都識用完整嘅句子。詞彙方面咧，亦都用多咗好多唔同嘅形容詞，令到個故事咧係更加有故事性啦，同埋更加完整。咁喺講找不同嘅啲題型方面啦，咁我個女咧亦都會描繪嗰啲圖片咧係更加細緻咁樣嘅，咁我可以喺呢方面睇到佢有好大嘅進步。咁上專班方面啦，咁 Miss Kiki 咧對小朋友咧嘅題型咧係好熟悉嘅，佢知道每間學校會問大概係咩個問題啦，咁所以可以俾到我個女咧係好緊貼題型嗰方面嘅 exercise 去操練咁樣。咁我個女喺考試方面咧亦都好順利，咁多謝 Miss Kiki 嘅教導，咁佢亦都有好多女校嘅 offer 啦，亦都有農校。咁我哋最後咧就揀咗小朋友性格適合同埋佢好喜歡嘅 CKY。咁我喺呢度咧好多謝 Miss Kiki 一直嘅啟蒙啦，除咗教導我個女之外咧，亦都教導咗我好多。因為每次上完堂之後咧，咁佢都會話俾我知我個女喺邊方面係需要再進一步，咁我可以因應阿女嘅性格同埋佢嘅優點同缺點咧，咁我哋屋企人咧就更加可以知道點樣去教導我個小朋友啦。咁喺呢一度，我好感謝 Miss Kiki 啦，咁亦都希望嚟緊考小學嘅小朋友可以順順利利考到一啲心儀嘅小學，咁亦都可以讀得開心。多謝晒。